我哋去香山小鎮欣賞一套南洋風嘅裝修風格。入戶花園得3個方，但係我哋做咗好多嘅收納，鞋櫃、洗衣機櫃、掃地機器人櫃都喺呢度，仲有冰箱櫃都容納喺呢個3平方入邊。廚房做咗烤箱櫃同埋洗衣碗機櫃架，用同樣嘅顏色做出嚟嘅效果，非常之復古。南洋風格主色調以黑白綠棕為主，強調沉穩與自然嘅平衡。綠色作為空間基調，搭配深綠色嘅家具，營造復古電影嘅質感。電視櫃同埋餐廳櫃中間我哋做咗隱形門，將房間隔開，我哋一探究竟。映入我哋眼簾嘅呢張歐式新古典大床，佢就係呢間房嘅主角啦。睇到呢個光影交錯嘅吊燈，好中意啊！呢間主人房呢係有客房同埋主人房打通咗噶，所以佢非常之闊落嘅，所以安排到一大組嘅衣櫃啦。書房亦都係喺主人房入邊嘅，我哋日睇睇書房係點搭配嘅先。窗台兩邊都係滿牆嘅書櫃，滿嘅收納空間。南洋風格嘅特點主要體現喺佢融合了東南亞風情和復古元素，常見嘅設計包括大葉綠植、光影交錯嘅吊燈、百葉窗等，營造出一種自然清新嘅氛圍。色彩上常用綠色、紅棕色、薑黃色等復古色調，搭配小花磚，讓人彷彿置身於東南亞嘅熱帶環境中。整體風格既復古嘅玩味，又帶有現代極簡嘅輕巧靈動感。小朋友話好中意呢種風格啊，你中意嗎？